Why not speak Chinese? Why not? Just the time. We'll teach you Chinese. 你好。Repeat after me. 10。好，呢堂係自然科。今次嚟到福岡縣，帶大家探下同我一樣 Q 到爆，一樣咁受街坊歡迎嘅貓朋狗友啦。第一隻出場嘅就係佢啦。哇！好發啊，嗰樣好愁啊，佢條八字幽溫嚟，真係越望越蘇 set 啊！我見猶憐，連鐵內嘅心都俾佢軟化埋。我本來好憎貓嘅，叫過個仔送俾人養，不過一望到個堂味啫，當堂投晒行啦。貓仔天生慘情，令佢執翻身彩，揾到主好人家。原來附近亦有隻狗狗，同樣都係咁趣致過人㗎。前面有隻仇爆貓，而家就有隻仇爆狗。麻煩望真啲，同事佢個樣係想喊定想笑。話最叻咧就係黐幾條眉，唔好跌落嚟，穿追到佢啊！其實條眉只係啲有顏色嘅毛毛，不過眼上有眉，戚眉戚眼做咩表情都零舍好氣㗎。佢仲係高低喎，佢聽男仔自醒，聽男仔好受歡迎，有電視台諗住簽佢拍戲㗎，佢擺款唔制啫嘛。你哋唔俾爆脆，唔使指意我再出鏡啊！千奇百趣福岡縣嘅仇爆 pan。仇爆狗好勁啊！其次有條問題要問你哋嘅。問題就係問啦，狗出生嘅時候咧，佢有斑點㗎，啲斑點咧生咗喺邊度咧？咁啊，如果就估唔中都好啦，如果咧即係嚇夠創意都會答俾你。夠創意都可以講㗎。Time's up, hands down！ 好啦，睇下究竟佢哋答案係咩先。好明顯啦，我哋覺得佢本身嘅時候咧，佢個點咧其實喺條眉嗰度嘅。哦。咁跟住佢就曬太陽冇搽 UV， 佢嘅黑色素開始走出嚟，放大就變成咧咁樣同埋咁啊。係曬傷咗嘅，呢隻狗係曬親㗎嚇。好啦，咁啊除咗呢個曬親嘅狗之外咧，跟住到阿祖藍同埋阿欣彤啦，你畫咗咩出嚟啊？你兩個？而家你邊個畫嘅先？嗰個鼻同埋嗰條脷。啲狗通常都係個鼻咁樣，跟住一定係咁樣樣喎。呢一個咧邊度咧？頭先咧我就見到咧嗰個狗咧嗰條眉嘅上邊隱約喺啲毛毛咧就遮住咗個天靈蓋，係有好多斑點。如果有斑點，分分鐘好似和尚咁有6點㗎喎，生咗。係啊，佢已經得到㗎啦，可能係。得到咗係啦，好，跟住到另外，咦喂，畫得最靚係佢哋喎。好，阿 J 同廖 Sir， 你哋呢隻個斑點擺邊度咧？佢耳窿對落少少個位置咧，耳窿對落，有2粒隱藏嘅斑點匿喺耳仔。匿喺眼。我就覺得如果我哋真係幕後嘅工作人員咧，個答案係真係耳仔下邊咁普通要你估嘅話咧，咁佢哋應該要減人工啊！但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哋要減10分啊！好啦，實際答案係咩咧？一齊聽下答案先。佢細個嗰陣唔係咁樣㗎。原來 Panda 仔起初好似隻熊貓，眼仔周圍全黑嘅，後來大黑，黑毛毛越嚟越少，越生越上，得翻2條黑尾。我都好羨慕佢條眉啊，唔使掹唔使收都咁盞鬼。高飛，好啦，咦，原來真係喎喺眼嗰度喎。咁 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 This is its syllable 10. Repeat after me. 10.